都有撩到啦係嘛？仲有5秒、3秒、3秒、2秒、1秒、1秒。試得快啲，佢唔扣㗎，佢唔扣。3秒，我拉紅色呢個係拉唔拉嗰個？再嚟就得㗎啦。呢個一路可以落幾個？送下去。嗰個咪個黃色，我寫送唔做得落嚟。3秒。4秒、3秒、2秒。呢個叫咩嚟？一個紅色都好啦，但係我都可以繼續。係啊，呢個啊，呢個唔得，喂，收唔到啊呢個位。咁你就3秒。嚇？哎呀！走喎，拉唔到啊！唔係啊，我覺得你唔使再搖啦，可唔可以壓佢啊？定翻搖？壓佢梗係唔得啦。呢個位係過邊個位咧？哦，嗰個位啊，我唔知腳前定後腳後啊咁樣啊。可能咁樣咯，試下可唔可以啊？我唔落嘅，可唔可以壓？夾唔到啊呢個位，多啲頭前啲啊應該要再。都得。呢個好貴嘅，我都10蚊度。你反而係呢個好毒啊！不毒。有啊，鑊咧對咗，今日全部都係我嘅。我哋前面啊，嗱，你隻手。係啊，啱，都係5秒、4秒，試下食下佢啦。反正會見到呢個位嗰邊。可能得咧。我會喺呢個位，呢個位。有晒喎！我諗住呃晒落去㗎嘛，因為要揈。我以為你出2包啦。要揈啊，哥哥，佢會掉晒落去㗎。係啊，全部嗱，佢我都覺得全部幫你拋晒。我揈唔到呢個。其實我覺得揈嘅啫。3秒、2秒、1秒，夾到，夾到。哇！乜嘢啫，哥哥？我都預咗佢會掟㗎啦。到邊個？我哋期嗰啲全部拋晒佢。哥哥，其實你唔使嗌啦，我已經覺得唔需要嗌咁大。落去啊！唔好夾。佢啊！就下撩下嘢先咯，唔使咁大聲，唔得，咁大反應。呢個我驚你一乜嘢佢又拋入去嘅。可能呢個位好啲，呢個位好啲。你要佢啱啱個位夾得好啊嘛，1蚊嗰時咪試埋上面咯。3秒、2秒。你夾都幾好喎，其實你呢個位係崩得好嘅。啱啱呢個位開始，呢個位夾呢個位好似，唔好夾，你夾呢個啊？唔好咯，佢翻返嗰個咯，你夾2包，佢哋唔喐㗎。好，唔會啊，最尾個面先喐㗎嘛，得啦都。嗱，啱啱個位太多啊！但係唔可以去到都係媽媽食啊！今日可能媽媽夾得多過你嗰啲位。4秒。你咪就呢度2包咯。唔係喎，唔係，我呢度呢度。好啊！媽媽諗住嗰個一刻，我等下唔試下。就喺呢個位。你畫字啊？就呢個位。但係喐少少喎。呢個好似都唔係想食咯。太正車。一陣再呃佢落去咯，嚟多次啦。我唔加係咁多時間。咁樣咯，咁樣
佢好輕㗎，又嚟多包，嚟多次啊！我要2包。抽下邊都未抽下邊，係真係抽下邊呢度係咪？係咪呢度？哎呀，抽得唔靚靚啊！靚啊！我就呢個抽啦。夾咯，夾呢2包，會唔會呢包好啲啊？我哋呢個咩啊？你中意啊？你攞啦，上面圓形啊，記住。 2秒啦，妹，你咁執啲，咪啱啱咁有。空間少多啲啊！你中意啊？多啲啊！同我哋試下，我試啊！我抽下邊啲包，我喺兩邊夾，唉都夾唔到㗎啦，唔好咁衰。最尾嗰件先。佢直接夾邊得啊！我唔就會拋空入啊！你唔得嘅，係咯咁樣咯。呢個唔辣嘅味。我都話後邊㗎啦，後邊呢邊，我呢嘅後邊，我唔信我唔得。你可唔可以試下拎其他，跟住捧到佢前面咗啊？唔係啊，佢要自己一個㗎。嗱，一碌就碌到㗎啦。其實咁樣就叫做我知啊。同你講啊！喂，呢啲芝麻，唔好掉落去得㗎啦。想食落去啦？收唔收？好勁咯喎！收唔收？唔得，O K。我好啦，我好靚喎。點解你哋咁中意食？你都食到嘅。其實你點解嚟到3包？食嘅，你哋咁中意食嘅。O K，我都覺得太鬼啫。